年嘅時候，我哋咧就差唔多要搬入嚟呢個嘅新堂。咁我哋知道有咁多嘅地方，咁我哋都要好好嘅嚟到運用。發起人咧其實係曾永光牧師，我哋嗰陣時主任牧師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一班人去咗training。我哋10個人去紐約嗰個號角嗰度咧，就係1個星期嘅 training 啊，係由盧牧師咧就同埋葉牧師咧做我哋嘅導師嘅。嗰度咧就係講我哋要唔好困住喺教會嗰4埲牆，我哋應該要行出去，開放俾嗰個社區啲人嚟返我哋教會咁樣嘅。咁最初時號角喺嗰度咧係1張台嘅啫，但係佢做到而家嗰個服務咧係好廣泛嘅，俾我哋有好多嘅感受同埋借鏡。咁所以我哋就覺得社群服務係一個好好嘅事工。翻嚟就經過1-2年嘅策劃啊、探索啊，即係呢啲工作籌備嘅工作咯。到2014年呢，社群服務先至4月就正式開始啦。我哋其實理念好簡單，就係咧，我哋喺呢個社區上面咧，我哋借鏡其他嘅教會，好似城北華基咁，佢哋都做過，所以我哋都學咗好多嘢。就喺社區上面有好多退而不休嘅人，而佢哋咧仲有好多嘅人生嘅技巧啊、經歷啊，佢哋可以貢獻，可以嚟到去分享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移聚咗呢啲嘅人，咁同埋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，咁佢哋亦都係有好多嘅人生嘅經歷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喺埋一齊嚟生活，咁可以大家彼此交流，咁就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就可以用佢哋嘅信仰，用佢哋嗰個屬靈嘅生命，點樣嚟到喺呢一個接觸呢個社區嘅朋友，可以同佢哋一齊生活，點樣活出基督嘅見證。而另外一方面咧，周圍嘅人，佢哋只要嚟報名嚟到去回應我哋，佢哋就每個禮拜我哋都同佢哋見面，所以我哋就建立到一個嘅群體，或者你講係一個嘅平台。呢個平台咧係200幾人，每一日每個禮拜4都喺呢度出入。咁我哋就約定啦，一齊喺呢度生活。咁我哋就有好多嘅火花，好多好美好嘅嘢可以喺呢度產生。我哋設計課程咧就諗住唔係半日嘅，我哋就係想即係個時間長啲嘅。我哋都參考過一啲即係其他有關嘅團體啦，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安排有啲運動班啊、興趣班啊、講座啊咁。但係我哋嘅時間咧就唔係淨係一個早上咯，我哋會係安排到下晝嘅，等佢哋成日出咗嚟啦，都好 enjoy 一啲咁嘅社群嘅生活啦，又有身體嘅健康啦、靈命嘅成長啦、知識上嘅豐富啦咁樣嘅。咁藉着一啲機會咧，我哋就大家互相去多啲溝通啊，多啲了解啊，亦都將福音嘅信息咧可以同佢哋分享啊咁咯。其實咧你話做咗10年咧，其實10年如一日㗎咋。咁咧就係你唔覺嘅，因為咧係你喺呢度咧有你所關心嘅人，亦都喺呢度咧有好多人係佢哋亦都關心你嘅，所以你唔覺得話嚟呢度咧係好似負責任要做啲乜。當然啦，我哋喺呢度開檔，咁佢哋9點3個字開 program， 我哋8點半就係8點8-9個字就喺呢度就開始㗎啦。咁但係咧係好開心，因為咧係見到好多生命嘅改變，而且咧每一個即係佢哋喺呢度認識主耶穌，同埋喺教會嚟到去認識神，佢哋每個過程都唔同嘅。
但係咧每一個都係咁感人嘅，好開心。所以你問我做咗咁耐會點樣樣？唔覺得嘅，你好似尋日先至開始嘅啫嚇。有啲人咧由一啲完全未踏足過教會入邊，但係佢嚟到呢間教會，覺得呢間教會嘅人俾佢好温暖。咁咧又因為當時亦都有一啲興趣嘅尋問班啊，即係佢哋 lunch hour 咧有啲係同佢哋分享福音嘅班嘅。咁佢哋咧又參加喎，咁慢慢咧佢哋就亦都透過大家互相之間嘅生命見證啊，基督徒嘅榜樣啊咁樣，俾佢哋都好感受呢種嘅，即係好想去尋問呢個信仰。咁亦都有啲人咧就係受洗歸信基督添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會覺得咧係即係感謝神嘅，俾我哋喺呢個社群入邊咧都可以散播基督嘅香氣咁。